今日約你過嚟，梗係為咗聽日揀車位嘅問題啦。我就拍咗嗰個車位10年㗎啦，無端端今年有架電車嚟抽，佢應該都會搶我個位嘅。呢個位非常方便我做車底交易，我一定要攞到呢個位啦！你幫我搞掂佢，而家俾啲甜頭你。唉，咁少㗎，都幾麻煩㗎喎，有 IC 啊嘛，你查點算啊？佢哋幾億嘅嘢都唔查啦，何況我哋呢啲咁細雞嘢？我們最中意講咩啊？就係冇證據唔關佢事就咁樣草草了事㗎啦啲人。我哋今次結合30幾架油車，淨係恰佢一架電車，我唔送佢攞到防職員都係 hea 做㗎啦。咩叫 hea 啊？即係話唔關我事啊，你揾嗰個部門啦咁樣。切，你覺得我攞唔到？嗱，你唔懟冧佢，應該就唔會理㗎啦。佢咧啞口無言嘅啫。咁又係，我一定打橫佢嚟講嘅。放心，以後多多關照我。